各位網友，大家好啊！又係我阿明啊！我而家咧就喺觀塘道，頭先喺觀塘地鐵站嗰度咧行出嚟嘅。嗱，向住牛頭角方向嗰邊行喎。咁啊，去邊度啊？去咧美亞開倉啊！今日人哋開倉啊！各位網友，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咧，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頻道俾你嘅朋友啊！記得撳埋個鈴鐺啊！多謝大家嘅鼓勵同埋支持咯。咁啊，向前行啦，大概咧行多幾分鐘就到噶啦。咁啊，已經到咗啦，美亞廚具嗱。咁啊，佢今次開倉咧，咁啊做到4月7號嘅，咁啊即係咧仲有咧大概1個月時間，大把時間可以大家咧嚟睇下噶啦。咁啊嚟到呢度咧就人哋嘅 showroom 嚟噶啦。嗱，咁啊個地址喺呢度噶啦，觀塘道380號同埋382號啊。大量廚具優惠嗱，今日同埋陳列品咧降至2折喎。嗱，今日由今日即日起去到咧4月7號，個倉就喺第二邊嘅呢個 showroom 嚟嘅。嗱，今日人哋個 showroom 真係咧就陳列室啊，整得非常之靚啊！嗱，咁啊其實嗱，如果你想有啲咩平靚正嘢買咧，嗱個 showroom 陳列室度都一樣有得俾你選擇嘅喎。嗱，咁啊呢度咧一入到嚟就已經有啲筍嘢啦。嗱，呢隻牌子 Prestige 咁就唔係咧，就係美亞，不過咧質量都唔錯啊，11件套喎，人哋呢個239蚊咋。如果你要買咧，嗱又平又靚又正，咁啊呢隻7件套啦，69蚊。嗱，咁啊大家係咪覺得咧非常之抵玩啊？嗱，幾把刀一把鉸剪，仲有一個木刀座啊，咁啊仲有229蚊嘅貨喎，呢啲乜嘢嚟㗎？大個嘅不鏽鋼鑊啊，連埋個鑊蓋嘅喎。嗱，呢啲就真係中式深炒鑊嚟㗎啦，36cm 嘅直徑。嗱，咁啊而家都係賣緊咧229蚊㗎咋，大家買嘅時候要留意啦。咁啊電磁爐咧不適用㗎呢個。嗱，咁啊呢個煎 pan 爐做得喎，呢直徑28cm。嗱，咁就係電磁爐都用得啦，電磁爐用得，明火梗係得啦。嗱，咁啊真係驚喜價喎，99蚊一個美亞嘅煎 pan啊！嗱，咁啊有一個就大個啲啊，抵玩啲啊，129蚊。呢個咧嗱，咁啊電磁爐都得啦，人哋冇標明咧唔得咧，就一定得噶啦。嗱呢啲嗱咁啊成個鍋咁樣，嗱咁啊可以當深炒鑊，嗱煲湯都得啦，129蚊一個。嗱咁啊呢個咧呢版咧就真係單柄煲啦，咁啊連埋個鑊蓋，嗱咁啊一樣係129蚊。直徑咧就20cm，嗱咁啊容量咧2.8升喎。其實咧嗱煲湯嘅話咧嗱，你2人家庭嗱一定綽有餘啦。嗱，如果你覺得頭先介紹嗰啲咧都唔夠平唔夠抵玩，嗱咁啊呢度咧就有一套咧4件套喎。嗱咁啊有2個煎 pan，嗱咁啊一個鑊蓋同埋一個咧直膠鑊鏟。嗱咁啊直頭咧咁多樣嘢都係賣緊幾多錢啦？339蚊。如果原價嘅話咧就889蚊噶啦。哇，咁啊仲有59蚊啊！咁啊真係咧低處未算低啦。不過電磁爐不適用啊，又要咧提醒大家啦。咁呢個咧就細個咧，咁啊呢啲煎 pan 煎蛋啊，煎啲咧細塊嘅牛扒啱晒一流啦。嗱呢隻牌子美力達啊，嗱呢隻咧全能抹布。嗱咁啊得一塊嘅喎，7蚊雞啊！嗱咁啊，但係人哋呢啲質量咧真係靚好多㗎。呢把又係乜嘢啊？嗱呢個咧就強力磨砂刷啦。嗱咁啊攞嚟擦浴室嘅地磚，咁就一流啦。總之雖然買20蚊，一定咧就有啲質量靚㗎啦。呢把就係咧樽刷啦。嗱咁啊呢啲全部都係賣緊20蚊，美力達牌子啊。咁當然就係仲有咧博士牌嘅產品啦。嗱咁啊主力緊係咧就呢啲保鮮紙、保鮮袋啊，同埋咧啲錫紙啦。嗱保鮮紙呢隻咧就600尺嘅，嗱講緊咧就係34蚊，大支啊有排用噶啦。嗱咁啊仲有另外一個選擇喎，300尺嘅，咁啊賣緊咩價錢啊？嗱今日16蚊嘅啫，咁啊即係你買2卷加埋600尺都係32蚊。介紹完保鮮紙之後，咁啊點少得保鮮袋啊？呢隻咧就大裝嘅喎，30乘40cm 咁大個噶，嗱賣緊咧18蚊。嗱咁啊唔係1筒啊，係2筒啊。仲有1筒講緊咧就80隻嘅。嗱咁啊仲有呢隻咧就消毒濕巾啦。嗱廚房咧就真係佢係需要用嘅喎，有陣時抹下啲咧油膩嘅碗筷最好噶啦。仲有呢隻多功能烘焙紙盤，有幾大個啊？咁啊16cm咧乘4cm嘅一套咧就有20隻噶啦。嗱咁啊都係賣12蚊。嗱咁啊焗爐用噶啦，我相信咧氣炸鍋都得噶啦。咁啊如果你嘅氣炸鍋夠大嘅話嚇，當然咧博士牌啊。咁啊呢一盒咧就係一次性即棄嘅手套。嗱咁啊呢隻咧嗱有分碼個大中細碼。嗱咁啊俾埋個棒你睇添。嗱咁啊人哋呢啲靚啲嘅100隻咧都要賣21蚊㗎。
又嚟啲咧盤點清貨低至2折嘅貨啦，109蚊。嗱，咁電磁爐又係不適用。嗱，咁呢個咧嗱個不鏽鋼煲啊，話真係非常大個喎。嗱，咁應該咧直徑都係32cm咧，走唔甩啦，大個。廚剪啊，咁呢隻廚剪夠晒靚啦，basic 啊，基本嘢啊。嗱，基本嘢都要49蚊，而家開倉價12蚊啊。嗱，咁而家就春天噶啦，咁回南天開始噶啦。嗱，咁抽濕器梗係要咧攞出嚟賣啦。日本雞仔牌呢隻咧，嗱一排就3個裝，成位就25蚊。咁同一個牌子雞仔牌啊，咁有啲咧就係備長炭嘅喎，咁可以咧燒埋臭添，除埋異味啊，26蚊啊，貴1蚊嘅咋。嗱，咁有啲咧食品賣嘅喎，呢啲咧嗱算係海味啦。嗱，咁特級魚肚大喜慶出嘅，咁有2隻。嗱，咁一隻咧一塊塊，一隻咧就桶裝嘅啦。咁呢隻就特級土尖，咁睇下你中意邊隻啦。我覺得土尖好啲。嗱，全部都88蚊一袋噶啦。嗱，咁仲有薑母茶。嗱，呢隻薑母茶嗱咁一袋45蚊，有15粒嘅咯喎。咁另外一隻咧就叫做玫瑰四蜜飲，都係45蚊。嗱，咁大家如果體質虛寒咧，嗱咁真係咧要買嚟沖多啲嚟飲啦。樽咧係大喜慶出嘅地獄麻辣啊，哇咁犀利啊 ！XO 醬啊，嗱咁呢隻咧嗱咁一樽咧淨重咧170克嘅喎，嗱咁都幾大樽嘅咯。嗱個價錢咧都係咧講緊88蚊啊，原價賣緊咧128蚊㗎。嗱咁又嚟睇翻啲煲啦，咁呢隻咧就1.9公升嘅容量嘅單柄煲啊。嗱咁一大堆全部擺晒喺度啦，嗱都全部係美亞嘅產品嚟㗎啦。49蚊一把呢啲煲，咁就係煮個公仔麵啊，咁呢啲就一流啦，咁嘅容量。嗱咁唔單止頭先嗰啲咁平嘅嘢啊，有特價區喎呢度。嗱咁呢啲全部咧減晒價嘅貨品，嗱咁一定咧抵玩噶啦。餐具嗱咁呢啲西式碟嚟噶啦，嗱細隻嘅10蚊隻，大隻嘅咧就20蚊啦。真係要睇下咧呢啲深炒鑊啦。咁呢啲好大隻嘅喎。原價299蚊，而家咧呢度特價區啊嘛，134蚊嘅咋。仲有一把咁細把啲，咁呢個係單柄煲嚟嘅。嗱咁有埋個蓋啦，107蚊啊。嗱我覺得咧真係越睇越平喎。咁呢把咧嗱咁仲更加抵啦，39蚊嘅啫。咁啲價錢啲貨嗱咁賣到咁平咧。嗱咁我覺得佢真正真係要清貨喎。呢兩支咧就係啲直膠嘅刮刀啊、抹刀咁樣啦。嗱咁呢啲以前咧應該係同迪士尼聯乘嘅時候咧做嘅合作做嘅嗰啲廚具嚟嘅喎，39蚊。跟住咧當然就要睇下咧啲木砧板啦，69蚊一塊咧。嗱咁呢啲細塊啦，我覺得咧買塊呢啲攞嚟切下水果啊、切下菜啊、切下魚啊、肉啊都 OK 喎。去到咧要斬嘅話咧。嗱，美亞呢塊咧，起碼都要用呢塊啦。嗱，咁竹砧板139蚊，相信佢啲質量都好厚實嘅。我拎上嚟嘅時候咧，拎起佢嘅時候好鬼重啊。咁仲有啲咧膠嘅啦，輕薄型嗰啲啦。嗱，咁呢啲真係攞嚟切下水果就 OK 啦。嗱，咁已經咧就一套有3塊，大中細都有啦，19蚊嘅啫喎。仲有咧，嗱，咁呢把廚師刀啦。嗱，咁質量咧非常靚噶啦呢把，但係咧靚得嚟又平喎，29蚊嘅啫喎。嗱，咁頭先咧都係介紹過啦，呢把廚剪啦。嗱，咁基本型號12蚊。咁跟住咧就望下呢把咧不鏽鋼鑊鏟啊，29蚊一把嘅啫喎。嗱，咁梗係抵玩啦。咁大家睇下啦，啲鋼水咧嗱咁真係非常靚啊。睇埋呢把啦，多功能廚剪啊，連埋磁石保護套喎。嗱，即係咧你如果你喺廚房咧，吸喺個雪櫃度，咁都已經咧可以咧就係坐住喺度啦。價錢又實惠，嗱咁厚實嘅鉸剪都係賣你35蚊嘅咋。好啦，介紹住咁多先啦。咁其實咧仲有好多咧唔同種類、唔同價錢有平有貴嘅砂煲罌罉，嗱大家可以嚟選購嘅噃。多謝大家收睇啦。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咧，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頻道俾你嘅朋友喎。記得撳埋個鈴鐺啊！嗱，咁下次再同大家報料，拜拜。